同咩題目有關啊？你估？糖之沙。我哋咧預備咗啲唔同嘅糖俾你，有啲唔同嘅味道嘅糖，咁你係可以咧食十粒嘅。是咪奇怪糖啊？我知道呢、這個，我成日俾人整蠱用呢、這個，係嗰啲唔知咩屎味啊！OK， 我要細心啲揀。興奮啦，我會揀有得食。你本身中唔中意食糖？我唔中意食呢只糖，因為好酸。咁你就逐粒逐粒食，咁喺每食一粒即係前同後咧，可能我都會問你一啲問題。睇嚟有唔少小朋友都知道係怪味糖，咁佢哋又會點揀呢？可唔可以咁樣攞出嚟俾我哋睇下？白色、少少紅色，仲有少少啲綠色啦。好，咁啊，你可以食呢粒糖啊？咦，食咗喎。OK， 好啊，俾我哋睇下先。要。我覺得應該朱古力咯，就係佢個顏色，提子，提子咩嘢？啊，咁食你咯，食咩糖啊？糖，啊，真係糖，普通糖，即係普通糖嘅味，好似棉花糖味，有少少苦，有啲濃甜。我食，驚喜，咩好味？西瓜味。虽然大部分小朋友都抽到好吃的，但都有小朋友一开始就已经抽到怪味糖。咁你今次第一，你系拣边粒糖啊？可唔可以拣翻同一粒噶？冇所谓，你啦。全黑，全黑色嘅一粒，唔该系。你觉得呢一粒系咩味咧？蓝莓。好，咁你玩食啦，试下咁整。咁臭咩？嗯，系糖味。形容唔到，形容唔到。白，我八分难食噶啦已经。OK， 你可唔可以苦苦的甜嘅俾？好似药味，好似饮蛋嘢。你即系两粒都系唔好味啦。咁你到第三粒嚟噶，你继唔继续啊？唔继续。唔繼續嘅係咪啊？唔繼續。OK， 嚟到抽第二粒糖，有小朋友一直都抽到好食嘅糖，但都有小朋友由一開始就已經抽到兩粒怪味糖，最後佢決定要離場。如果怪味糖代表住我哋日常生活中一定要完成，但係又非常之難做嘅事，咁你有冇類似嘅經驗呢？阿媽逼我速食咯，覺得好想唔做。成件事覺得好難咯，要記曬咁多個字。有冇啲方法令到自己繼續到落去咧？冷靜一陣再繼續咯。咁又做唔做到嘅？做到。咁但係你中唔中意成個嗰個感覺啊？少少中意，少少唔中意啦。中意嗰個成功感，唔中意記咁多嘢咯，得㗎。呢個過程咧，咁你都試咗啦，咁你會同自己講句咩説話咧？算係好勇敢。勇於嘗試咯，因為即係點都試下咁樣。係。嗯，朱古力軟糖。揀咗三粒都係好味嘅。好味嘅 ，OK。啊，你繼唔繼續落去？想繼續落去。終於係試翻啲人類嘅食物，好滿足。一開始苦，就慢慢變做鹹黑色嘅糖，八點，係都係，係啊。咁你仲繼唔繼續食咧？唔係啦。有小朋友食咗三粒糖，但係啲糖就越嚟越難食。第二粒糖已經是八分難食，但係第三粒糖是八點五分難食。我哋睇下佢有咩感受。我食完第二同埋第三粒之後咧。就會覺得好似成兜嘢都好似有啲，應該仲有啲九分嘅、十分嘅，仲喺呢。咁咧就已經係抽到第四粒啦，第四粒。仲有，好啦，第四粒，好啦，第四粒嘅時候，你繼唔繼續啊？抽咗兩粒啊！一開始有少少臭，有啲似塞咗個臭物落個口度。我唔知，可能我唔中意食呢只味啊！好难食，
嗯，好味啊，都系好味啊，好满足嘅都系。O K， 都系朱古力味啊。你又未抽呢糖，又准备会再抽多一粒糖，边一个表情同词语又是你呢？好难食。即系你个感会觉得你下真真抽都系怪味喎。系。但你又抽嘅？因为。上帝帮你关咗一道门，就会帮你开翻一道窗。但系而家好似都冇个窗。有冇抽过呢只？冇。好甜，好甜。牛屎！因为我觉得佢嘅颜色同形状都好相似。乜？咁继续咗咖啡味嘅，好苦。咁啊，而家我又再问你咯，你继唔继续？有多位小朋友退出实验，剩翻两位小朋友，唔知佢哋又会唔会继续食呢？会继续，一直完成落去，想继续落去，好刺激啊！我想食晒啲好食嘅。最后两位小朋友分别食咗七粒糖同埋十粒糖，唔知睇紧影片嘅你有冇数过小朋友到底食咗几粒糖呢？其实世界上唔存在两个经历完全相同嘅人，就好似有啲人会抽到比较多好食嘅糖。但也有些人一直都抽到一些不好吃的糖，所以吃得多糖或者少糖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面对挑战，我们可以尝试坚持，但小朋友更加提醒我们适时放手是一种学习，更加可以是一个选择。如果再吃的话真的会很害怕，如果再逼你下去你就会觉得很害怕。嗯，还有生气。那你那一刻有没有方法令到自己继续到下去的？冷静一阵再继续咯。冷静一阵继续，咁又做唔做到噶？做到。他日觉得自己拥有足够力量时，可以选择再次面对挑战。我试过榴莲啦，我本身都觉得佢难食，就系佢个味咧闻，我试过闻过佢啦，同埋试过即系舐过佢啦，之前咁都觉得有啲即系难食。过咗几年之后，再试多一次都系难食嘅。咁點解你會幾年之後又會肯再試咧？你試過一次難頂噶咯喎，點解你幾年後又肯再試多次？可能我啲口味會變過咯。咁你覺得你幾年之後會唔會再試多次？我都想問，你會唔會再試下，再 confirm 下自己口味？會啊，牛屎嗰陣味真係個人喜好啊。你有啲咩辦法可以幫自己繼續可以食到落去咧？再過多200年，200年後再。